Hello，大家好，我係阿威，歡迎收睇家有喜事嘅 channel。咁我哋今一期咧就嚟睇翻我哋位於我哋東區柴獨立曼谷廣場隔離一個最新嘅一個屋苑啦。咁呢一個屋苑咧佢係最新加推嘅。呢一個屋苑嘅名咧佢係叫海柏公園城邦啦。佢呢個發展商咧係屬於我哋個中山本土嘅發展商啦，海柏集團嘅。咁佢所設計一個單位咧係非常之靚嘅。佢一個單位咧，佢係做到兩梯三戶嘅，基本上咧係專梯專戶一個戶型啦。佢一個贈送面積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嘅。基本上咧，你入到去咧，你基本上有一半咧都係贈送嘅面積俾到大家嘅。係啦，咁現在咧，我哋咧就去幫大家去睇翻佢周圍一個環境啦，同埋佢周圍例如一個屋苑究竟係如何嘅。包括大家翻嚟睇翻咧，都唔可以話一味咁去睇翻佢一個樣板間啦。大家一定要翻嚟睇翻佢周邊嘅一個屋苑隔離一啲配套究竟係如何嘅。咁喺正式睇影片之前咧，大家記得幫阿威嘅頻道點翻個 like 啦。到現在咧，我哋就去幫大家去探翻佢一個配套屋苑究竟係如何啦。好啦，咁阿威咧就上到佢一個樣板間位置啦。睇翻喺呢一棟咧，佢係做到兩梯三伙嘅，係專梯專伙一個戶型啦。咁首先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咧，佢就係我哋123平方出邊一個單獨嘅一個入戶玄關位啦。咁後期咧可以喺呢個位置，你設立翻鞋櫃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包括 lift 咧，佢係設立翻喺呢邊嘅，基本上咧係可以做到專梯專伙嘅。咁繼續入翻嚟，咁入翻嚟咧。呢一邊咧就係真正嘅屬於你嘅屋企啦。咁呢一個戶型咧係做到123平方嘅一個大橫廳個位置啦，係非常之靚嘅。咁喺我哋廚房隔離咧就係我哋第一個房間啦。咁呢一個房間咧佢亦都係非常之靚啦，包括佢喺呢一個房間望翻出去咧，佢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城市個景觀嘅。前邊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曼谷廣場啦。咁由於呢一個屋苑咧，佢係屬於我哋一個東區嘅曼谷廣場啦，亦都係屬於我哋一個東區嘅配套啦。咁大家買翻呢一個屋苑咧，基本上咧都係買翻佢一個教育資源為主嘅。係啦，咁出翻嚟咧，咁呢一邊咧佢係做翻個中島台嘅位置啦，做翻個中西廚嘅廚房咧就擺喺呢邊嘅。咁佢呢一個咧係屬於一個樣板間位置啦，咁基本上咧就唔同大家去過多去介紹翻噶啦。咁佢後期一個交樓標準咧，包括佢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啦，同埋佢主人房一個天花啦、客廳一個天花啦，咁呢啲咧都係交付到俾大家嘅。咁係啦，咁繼續入翻嚟呢一邊咧，佢係屬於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做得係非常之大、非常之靚嘅，喺123平方可以做得咁大咧。咁因為發展商呢一個設計咧，佢呢一棟包括佢成個屋苑咧，佢一個贈送面積咧係非常之多嘅。嗱，梳化咧設立喺呢邊，咁電視咧就擺喺呢一邊嘅電視櫃。咁佢發展商喺呢一邊咧，佢係設立翻個餐廳嘅位置嘅。咁其實佢呢個設計咧，我後期呢一邊咧，佢係一定要擺翻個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嘅位置嘅。因為後期如果你喺呢邊晾衫咧，基本上咧就係唔美觀㗎。佢咧就做得一個陽台位嘅，包括佢後期呢一邊咧都係已經係遺留好俾到大家㗎啦，係俾大家去做翻烘乾機啦、洗衣機一個位置，係啦。咁呢一個 view 望翻出去咧，就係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啦。咁我哋出邊嘅呢一塊地咧，咁大家會聞到話會遮住我哋一個視野景觀啊。咁
咁呢一個咧唔夠膽擔保嘅，但係如果大家話買翻高層嘅話，基本上咧係唔會話有翻咩遮擋嘅，因為前面呢一塊地咧，佢咧係做翻個商業用地啦。咁呢一個商業用地咧，佢就係唔屬於我哋發展商自處嘅，係其他一個發展商去攞咗呢塊地去起翻個商業街位置嘅。係啦，咁我哋而家繼續入去睇翻啦。咁喺呢一邊咧，佢就做到我哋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係做咗一個俾你去工作一個用地啦。咁同樣佢喺呢一個視野景觀望翻出去咧，都係望到我哋一個曼谷廣場嗰邊嘅。曼谷廣場佢入邊咧係好多嘢食嘅，咩早餐粥啊，基本上就算你喺佢一個樓頂嘅天台咧，亦都係有嘢食嘅，相當於咧係屬於一個東區市中心一個食街嚟啦，係啦。咁發展商咧佢咧就係直接將呢一個係剝咗佢冇做到房啦，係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第三間房啦。佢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咧，利用咗佢嘅，因為呢一間房嘅面積咧係會比較細翻少少。咁呢邊咧佢咧就係做咗一個定製櫃啦，拉翻落嚟榻榻米。咁呢邊佢就係做翻我咧衣櫃嘅位置嘅。好，咁而家咧我哋繼續睇翻我哋最後一間房啦。咁最後一間房咧，佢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一個套房位置啦。呢邊咧就做到一個1.8米嘅大床啦，三邊落床，包括出邊呢一個位置咧係非常之靚嘅。佢哋發展商係將呢一個飄台位係剝咗佢嘅，包括喺呢個位置開始咧，佢咧就係唔屬於唔計入你一個產權面積入邊啦，係發展商全贈送到俾你嘅。咁後期大家咧可以坐落喺呢度望出邊望下啲景觀啦，嘆下茶啦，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咁現在咧，我哋繼續行翻過嚟呢一邊咧，佢咧就係做翻個衣櫃嘅位置啦，直接係連通嘅，屬於我哋主人房個衣櫃嘅。個衣櫃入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套廁一個位置啦，基本上咧係可以做到光濕分離嘅。後期大家咧需要喺呢邊加裝翻個趟門啦，因為趟門咧發展商係冇配俾你嘅，包括一啲壁窿紋咧亦都係設計好俾你嘅。包括喺冬天一個位置，如果大家話覺得想浸下嘅，你亦都係可以坐喺呢度浸嘅。浸完嘅咧，直接將水倒入呢一邊咧，就非常之完美啦。馬桶位置啦、洗手盆嘅位置啦，基本上咧都係有交付到俾你嘅。好啦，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就睇完嘅啦。現在咧，我哋就去睇翻佢一個交樓標準啦。佢一個交樓標準嘅位置咧，後期你如果大家話要選入翻佢個交樓標準咧，係要交翻2000蚊每平方個裝修標準俾到大家嘅，因為而家咧係新盤優惠，發展商咧係減咗500蚊一平方俾到大家嘅，即係相當於交到1500蚊每平方咧，你就可以攞到佢一個交樓標準啦。好啦，咁現在我哋繼續過嚟睇翻佢呢一邊，包括出翻嚟呢邊咧，佢係每一棟咧都係會有呢一個公共空間啦，後期大家咧可以喺呢度涼下被啊、食下煙啊，亦都係冇問題噶啦，係。我哋行翻過嚟呢邊，呢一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105平方噶啦。咁我哋再轉翻呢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123平方個交樓標準啦。入到嚟呢一個咧係屬於你一個單獨嘅入戶玄關位，俾大家去擺翻鞋櫃嘅。呢邊咧就係屬於你一個 lift 口嘅位置啦。好，咁現在咧我哋就除咗鏡動底模式，入去睇翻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啦，究竟係如何嘅？
好啦，咁現在咧就睇翻我哋最後一個戶型啦，係做到108平方3+1房嘅一個戶型嘅。入到嚟呢一邊咧，佢就係屬於你一個入戶嘅玄關位，呢個後位咧就喺呢邊嘅。你坐 lift 上嚟一出嚟咧，基本上就係你屋企啦。包括呢邊咧可以俾大家去擺翻個鞋櫃位，都係冇問題嘅。好，咁唔再我哋繼續入翻嚟。入到嚟咧，佢係做翻個飛機一個戶型啦。所謂一個飛機戶型咧，基本上咧就係你左手邊、右手邊咧喺客廳左右手邊咧係設立翻一個房間位置嘅。佢一個私隱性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呢一邊咧，佢係做翻個中島台嘅位置啦。咁後期大家咧亦都係可以喺呢一邊設立翻個餐廳位嘅位置，亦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咧，佢隔離咧就係屬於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廚房咧，佢係做到一個長 L 字形一個位置啦。後期呢一邊咧，佢係遺留有空間俾大家去做翻個雙開門嘅雪櫃嘅。嗱，係好長嘅，基本上你洗、切、煮喺呢邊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平時呢邊咧可以擺翻啲調料啊，擺翻啲咩，亦都係冇問題嘅。咁佢一個抽油煙機咧，基本上亦都係交付到俾你嘅。咁再出翻嚟呢一邊咧，佢就係可以做翻個洗衣機嘅位置啦。呢個位置可以俾大家去晾翻衫嘅。建議大家呢一邊咧就唔好打翻啦，因為後期咧你如果打咗嘅話係冇位置去俾大家去晾衫洗衫嘅。好，我哋繼續入翻嚟睇翻呢邊咧就係佢一個客廳一個位置啦，係非常之大嘅。包括佢每間房同埋一個客廳咧，佢都係會交付有一個全屋個空管機俾到大家嘅。好，我哋再入翻嚟睇翻呢一邊。呢邊咧發展商咧，佢就做咗一個餐廳位置啦。咁其實咧，點解話可以做到4房咧？因為後期大家咧係可以將呢一個位置封咗佢，做翻間細房，亦都係冇問題嘅。如果大家冇咁多房咧，就做翻個餐廳位，亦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呢邊咧就係屬於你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呢邊咧就係洗手盤，洗手間入到去咧，洗手間就係入到去嘅嗱。佢做咗一個隱藏式一個洗手間啦，實際上呢邊咧就係屬於你一個淋浴位嘅位置啦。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包括佢呢邊咧，佢係設立翻個馬桶位置啦。咁佢呢邊咧係位置好多嘅。如果馬桶係設立翻靠邊嘅咧，基本上你如果大隻翻少少嘅，轉身起身亦係非常之困難嘅。佢基本上你可以設立翻喺呢邊啦，因為你關門咧佢唔會話阻擋得到啊嘛。好，我哋睇翻佢大間房間啦。大間房間咧，佢做翻個兒童房嘅位置啦，做翻個細房嘅。嗱，包括每間房亦都係有風管機嘅。呢一間房咧係完全贈送到俾大家嘅，係啦。好，我而家咧睇翻第二間房啦。咁入到嚟第二間房咧，佢係做翻個榻榻米模式啦，佢利用翻一個空間嘅。呢間房咧，佢又比較細少少，同樣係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啦。咁佢景觀望得出去咧，佢係望翻我哋一個山景嘅位置嘅。好，係啦，咁我哋沿住我哋一個鏡頭入嚟睇翻啦。入到嚟我哋呢邊咧，佢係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亦都係套房嘅。入到嚟咧呢邊，佢係做翻個套廁嘅。呢個套廁佢一個淋浴位咧係做到一個鑽石型嘅，空間咧就剛剛好啦。咁鏡頭過翻嚟啦，我哋呢一個套廁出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剛先所睇個陽台啦。到時唔會話存在空間唔足、通風性唔夠呢一種情況嘅。係啦，咁繼續入翻嚟，入到嚟咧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喺108平方呢一個主人房係做到非常之大喎。基本上呢一個咧就係1.5米一個牆啦，做到3米六牆。佢出邊呢一個位置咧，係同樣係贈送到俾大家嘅。咁呢一個屋苑咧，佢一個贈送面積咧係非常之多嘅。係啦，咁我哋呢一個戶型咧，基本上就睇完啦。咁佢一個均價咧係基本上係13,000到17,000一個毛坯嘅。如果話大家想選擇翻裝修咧，基本上你加1,500蚊每平方個裝修費用咧，你就可以入手到佢一個大裝修一個單位啦。佢一個大裝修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同樣咧喺呢一個屋苑咧，
大家如果選入翻一個屋苑咧，基本上咧都係睇翻佢一個教育資源啦，因為佢呢一個位置咧，佢係位於我哋一個東區嘅，喺我哋中山東區，佢一個教育資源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包括中山每一個屋苑咧，我哋都係有福利俾到大家嘅。咁我哋公司咧係贈送翻全屋個家私俾到大家嘅，價值咧基本上咧就係3-4萬㗎。無論你有幾多間房咧，我哋都係會贈送翻衣櫃啦，包括你一個床墊啦、茶几啦、梳化啦，呢一啲椅咧，我哋同樣都係全部會送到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就睇到呢邊啦。如果大家話中意阿威嘅頻道咧，就點翻個 like 啦。咁我哋下一集嘅視頻咧，大家就唔會錯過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